咁啊有一對嘅兄弟啦，咁咧一路都好想去追求幸福，好似我哋一樣啊，好想有幸福快樂係嘛？咁咧佢兩兄弟咧喺路上面咧就係同時就遇到咧一個女巫一個天使咁樣。咁女巫咧就同佢講：嗱，你跟住我走啦，你就大富大貴噶啦，就可以享安逸嘅生活咁樣。咁而天使咧就同佢哋講：嗱，你跟住我啦，我會咧係俾你好多嘅磨練啊，使到佢哋嘅意志咧能夠可以咧更加堅定啊，你就會越嚟越成熟啦，越嚟越有信心，越嚟越有毅力啦咁樣。咁結果咧，大哥咧就想過住安逸嘅生活，於是就跟住女巫走啦。咁就咁咧佢就好似好好啦嘛，好安逸，大富大貴啊，好似好幸福咁樣嚟去生活。但係細估唔到咧，就係咧佢係活到差唔多年紀嘅時候咧，佢就諗到死亡咧，佢就驚啦嚇。咁雖然好有錢又點樣，始終都要死係嘛。咁就驚得滯。咁於是咧就患咗嚴重嘅抑鬱。咁唔夠30歲咧就離開咗呢個世界啦。咁啊相反個細佬咧就係佢要即係去保家衛國，於是咧就參加戰鬥咁樣啦。咁你知道喺戰爭裏面咧都好多嘅困難，好多嘅磨難生命好多嘅即係隨時都危在旦夕嘅。咁但係由於佢嗰個堅毅啦、不斷嘅努力啦，結果咧佢就最後贏到呢個戰鬥英雄嘅美譽啦。咁啊，國王好睇重呢個細佬啦，就送俾佢一個好美麗嘅一個嘅所謂女子，就係為妻，咁以至佢過住真正幸福嘅快樂嘅生活。唔知大家你想跟住女巫走啊，定係跟住呢個天使走啦？咁我哋常言道係點啊？我哋識背嘅啦，好多人啊，你跟住我背啊。佢話咧：天將降大任於斯人也，必須勞其心志，唔係，對唔住天將降大任於斯人也，必先苦其心志，勞其筋骨，餓其體膚嚇。幾乎我唔識背，本來好熟啊。咁咧就係話咧係即係呢個係孟子所講啦。其實孟子就好想咧就話咧係。即係佢提出嚟就話，如果上天咧俾我哋咧一啲嘅大嘅任務，要改變呢個世界嘅時候咧，佢實在係需要咧好多時候咧就會俾條苦路我哋行，去令我哋鍛鍊我哋咁以至我哋能夠咧可以咧係明白老百姓嘅嗰啲嘅痛苦，然後咧救佢哋咧脫離呢一個嘅所謂咧係水深火熱嘅生活咁樣。咁即係意思咧，其實孟子係想提醒我哋，無論我哋遇到幾咁嘅困難都好啦，咁我哋千萬唔好氣餒因為咧係我哋咁樣咧，我哋又會成就大業啦，係咪啊？弟兄姊妹，係啊。咁咧就大家有冇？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咧，就係話你喺呢個人生裏面咧，有冇遇到啲咩低谷啊？喺過去人生，梗有㗎啦，係嘛？或者係一段嘅失敗嘅關係啦，係嘛？咁或者咧係一場嘅突如其來嘅病啦，又或者一份咧失去嘅一份嘅工作啦，又甚至或者咧有一種講唔出嚟一種孤單無力感係嘛？咁當我哋遇到呢啲苦嘅時候咧，好多時候梗係我哋唔想要㗎啦，咁所以好多時候會令到我哋好懷疑人生係為咗咩咧？又懷疑自己係嘛？咁但係咧，其實我哋係唔知有冇諗過就話咧，其實呢啲苦難可能咧唔係一種結束嚟嘅，而係一個轉機係嘛？係嘛？咁所以咧就話咧係今日咧就好想咧繼續講埋咧呢個不再一樣嘅最後一個講啦，就話咧係講到咧係化苦為福啊！我哋好多時候咧能夠咧係苦難並唔係絕路啊，反而就係咧我哋帶嚟我哋祝福嘅一條嘅出路啊！好嗱，我哋讀一讀再讀一次，或者識唔識背啊？頭先嗰字金句：為義受逼迫的人有福了，因為天國是他們的。馬太福音5章10節呢個好得意啊！即係話呢係要俾人逼迫咁咧就係梗係好痛苦嘅，應該係嘛先為好多時候呢忠言梗係逆耳嘅，唔知點解咁呢就係啲人呢就唔中意聽忠言反而即係會謾罵你，甚至鬧你咁。同樣就話我哋一路都勸人為善啫，勸人翻去正途，行翻基督嗰條路，以至佢能夠得到豐盛人生。
咁都有俾人鬧㗎，都會㗎喺呢個世界上面，即係無奇不有啊！即係可以講話咧，就係即係人嘅罪性係幾緊要啦嚇。咁咪係事實上有好多嘅信徒努力去傳福音，但係卻係俾人哋咧係謾罵，甚至咧係殺死嘅話都有㗎，而家都有㗎，喺一啲特別貼惡嘅國家裏面啦。但係無論點樣咧，呢個咧就耶穌講俾佢聽，為義呢個受逼迫，即係為義受苦嘅係有福嘅嚇咁樣。咁有人咧就將佢係即係演繹為咧就以下一句嘅説話，我覺得都係好嘅，提醒我哋咧，我哋嘅人生上不再一樣咧。我哋就要為義受逼迫。我哋一齊讀一讀啊！奉獻自己為神所用，在言行上為主作見證，將福音的好消息傳給人啊！咁我哋就奉獻我哋自己俾邊個所用啊？係神啊！喺言行上為主咩啊？做見證啊！將福音嘅好處點啊？傳出去，冇錯啦。嗱，我唔知大家有冇諗過呢？其實係或者問過蒼天啊？有啲人問蒼天啊，因為未信耶穌啊嘛。我哋又信耶穌，就問耶穌啦，或者問天父啦嚇。咁當你係陷喺一個痛苦裡面嘅時候，好多時候往往我哋就會問天啊，點解係咁呢？天啊，點解係我係嘛？我哋好多時候會咁樣啊。咁或者你耶穌啊，主啊，你係一個無所不能嘅主，你係一個充滿愛嘅主，點解跟住你都有苦呢？咁樣嚇，有冇問過？即係有啲人可能好多時候喺呢個特別係大嘅苦難嘅裏面嘅時候，可能我哋咧好正常地我哋會問嘅嚇。咁點解呢？點解神要俾我哋苦難呢？我哋睇頭先就講到話，可以即係可能上天啊，俾我哋一啲任務啦。呢個係孟子講咗，但係聖經點講呢嚇？我睇聖經呢，其實最少有幾樣嘢呢，俾我哋睇見點解我哋會呢係遇到苦難嘅嚇。咁第一樣嘢呢，就係呢一個彼得前書2章20節，我一齊讀。你們若因犯罪受責打，能忍耐，有什麼可誇的呢？但你們若因行善受苦，能忍耐，這在神看是可喜愛的。即係第一樣嘢呢，就係自由意志啊！即係神衰呢，就係自由，即係神俾我哋自由啊嘛啊！咁即係我哋選擇啊嘛。咁往往好多時候我哋又唔係神啊嘛，有時候我哋會選擇錯誤噶嘛，係嘛？選擇錯誤嘅時候呢，我哋後悔不得了啊嘛。少個錯誤都話冇，即係算啦，唔開心一陣。但係呢，有時候呢，我哋做錯啲好大嘅一啲嘅選擇，要帶嚟自己好大嘅痛苦係嘛？咁你就喺度問蒼天係嘛先啊？咁你要問神，其實唔係嘅，即係神係俾咗你自由啊。咁啊就係有冇人話我唔要自由㗎？有冇啊？冇㗎嘛，係咪先？有句説話叫咩啊？生命誠可貴，愛情點啊？價更高。若以咩啊？自由比，兩者點啊？皆可棄㗎嘛。冇自由無寧死㗎，係咪先？自由係好重要㗎嘛。特別我哋呢一代嘅人就會明白咩叫自由係嘛？我哋好想有一種自由㗎，你有選擇嘅自由啊嘛，你冇選擇你真係好激氣啊嘛，係咪先？啊，雖然呢，我都係走一條路，但係你唔俾我選得一條路呢，你都唔開心噶嘛。人係需要一種自由，由於呢種自由呢，咁其實你就要負責任咯，係嘛？你又好多時候又唔諗清楚個後果啊！人有個俗話，而家成日講咩啊？你做到嘅嘢，你小心去做嘅嘢啦，日後點啊？要收尾嗰2年，同埋要咩啊？還㗎。你唔好諗住呢，即係亂咁做嘢，就最後尾就唔使還，唔係㗎，一定會還啊！或者係收尾嗰2年還啊，仲慘添啊！啊，死得唔安樂啊，好慘啊！去到臨老之係即係一場大病或者好多嘢啊，令到自己好多嘢嚇，總之咁所以呢就話呢，但係好多時候呢，人呢就係即係唔去諗，唔諗嘅時候帶嚟苦難，又賴咗神啦。話點解你要俾自由我咁樣嚇？咁如果佢真係唔俾你自由呢，你肯定呢就鬧緊神啊！神係好專制啊，呢個好獨裁啊，咁係咪先？咁所以呢，俾你又鬧，唔俾你鬧嘅人就係咁衰㗎啦。咁但係呢，真係我哋需要自由，但係另外一方面可能有啲人話唔關我事嘅喎，好似
我半夜瞓到半夜嘅時候，突然間就話師母話：喂，睇下新聞好多人驚啊咁樣，又唔知係美國定邊度唔知啊，有個女性係嘛，走去去個唔知超級市場定邊度啦，咁咧就係一兩句唔啱就攞住把刀就捅人哋啊，真係慘啊！咁然後跟住去到邊度又去削人哋啊，又去吉人哋啊咁樣嚇。咁捉之好在俾人捉咗啦嚇。咁啊唔關我事嘅喎，喂，我都唔佢我又冇講過任何嘢，我又唔識佢，佢就走嚟吉我兩刀咁樣。咁呢個字咁咪點啊咁樣啊？咁但係雖然係唔關你事啊，但係都係關個自由事啊嘛。神係咪淨係俾你自由㗎咋？唔係噶，俾其他人都自由噶嘛，大家都有選擇噶嘛。咁啊，除非我哋離開呢個我哋如果係喺呢個生活嘅時候，我哋就冇辦法噶啦，我哋就會受其他人會影響我哋噶啦，因為自由啊嘛，自由類啊嘛，係咪先？咁你話我唔要自由啦，唔要自由你又無寧死噶嘛，咁啊點得啦？係咪先？咁所以咧，其實第一樣嘢咧，其實就因為神係你要自由，神俾你。事實上人都係真係要自由㗎，係嘛？咁神都係覺得。如果做個唔自由嘅人，成日都話係 yes sir，yes madam 咁樣，冇意思嘅話，你走去整個嗰啲叫而家都得㗎，好多機械人係嘛？攞杯水嚟，佢點樣得㗎？佢冇晒自由㗎，佢中意點你叫佢點冇佢就得㗎嘛。但係問題咧，如果佢真係有生命嘅話咧，有啲人就驚啊嘛。而家啲人驚啊！即係個 AI 發展到唔知咧，佢啲人講嘅咋，即係嗰啲專家研究，佢話佢自己都唔知會變咗點㗎。可能第日佢有真係自己嘅思想咧，你控制唔到佢，佢唔俾你控制啊嚇。咁你有大劑嘅世界大戰啊，可能啊，咁或者世界末日㗎啦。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啦，即係自由係好重要㗎，係嘛？咁你有自由，你就要去有呢個代價㗎啦。咁你做錯嘢，你咪受苦咯嚇。咁但係你就算冇做錯嘢，但係可能咧，你行善咧都會俾人哋話你嘅，咁衰㗎。有啲人都唔抵得你啊嘛，係嘛？點解你咁好人啊？咁樣唔抵得你，咁啊冇辦法，你又會受到苦嘅，因為嗰個人都有自由嚇。咁啊就第一樣嘢就點解我哋會受苦？就因為自由影響我哋嘅，係嘛？好啦，第二樣嘢係咩咧？我哋睇睇。就呢一個箴言20章30節，連埋哥林多後書7章9節，連埋約拿書2章7節，我讀一節，請打多一節嚇。鞭傷除淨人的罪惡，責打能引人的心入人的心腹。我心在我裏面發昏的時候，我就想念耶和華，我的禱告進入你的聖殿，達到你的面前。如果呢，點解我哋會打啲細路、鬧啲細路嘅？有時啊，佢做錯嘢，我哋會喐佢噶嘛，係嘛？唔係話即係由得佢噶嘛，係嘛？咁其實係想咩啊？為我好啊嘛。令佢注意即係留意下，喂，你係做錯嘢啊，知唔知啊？咁樣，如果你咩都唔做嘅時候呢，咁佢就會好多時候就佢唔知咩錯定對㗎啦。因為呢，有時特別啲細路啊嘛，細個㗎，咁所以有時候呢，其實神都係咁樣。我哋喺神嘅眼中個個都好細嘅啫，因為佢係無限嘅，即係佢係即係佢嘅歲數根本冇㗎，係我哋有嘅啫。咁所以佢一睇我哋根本就係好無知㗎。咁所以呢，變咗佢好多時候佢都要管教我哋，因為好多時候我哋真係會抉擇錯誤啊，亂咁嚟啊咁樣。咁佢唔理我哋咩？佢愛我哋，梗係理我哋啦。咁所以呢，目的呢就要引起我哋嘅注意，讓我哋知道啦。其實你而家你可能係行錯咗路啊，係嘛？你讀書又唔努力，咁又想攞好成績唔得噶嘛？你咧拍拖點解會成日失戀啊，或者甚至婚姻失敗啊？因為根本你就冇努力過，冇努力去耕耘你個愛情，係咪呢？咁樣
咁呢個你自己要諗一諗。又或者你工作唔能夠做得好，咁會唔會都係由於你自己係好多地方都係根本咧冇唔係好認真，或者咧冇努力嘅學習，以至咧工作嘅冇乜成績啊等等啦。咁或者你病啊，好似我咁病咗嚇，即係以前啊病嘅時候，我就會諗下，即係喂好仲係好似以前咁嘅生活，可能咧我就唔得噶咯喎，可能咧冇幾耐就離開噶咯喎咁樣，咁所以就發奮啊要做運動做運動。嗱呢啲其實就佢就係神喺度警戒我哋。嗱喂嗱，你要自我檢視啊，你究竟你發生咗咩問題？點解會搞成咁嘅咧？呢個人際關係點解搞成咁嘅咧？點解個老公咁樣對你，或者個老婆點解會咁對你，或者仔女點解咁對你咧？有時我哋真係需要要有個審視係嘛？即係有痛苦嚟嘅時候，你就會有審視。如果佢根本都冇嘢發，冇事冇幹，你唔會審視你自己係嘛？你身體唔痛，你都唔會走去諗下着意諗下，喂係我發生咩事？點解會周身痛嘅咧？咁樣呢個就引起注意，藉此咧係幫助我哋咧能夠去改善我哋嘅人生嘅。其實呢個係神對我哋嘅好處啊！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呢個神嘅心意嚇。咁另外第三樣嘢係咩呢？我哋睇睇呢一個嘅哥林多後書1章8節到呢個10節，我讀一節，請大家讀一節。連埋詩篇嗰度啊，弟兄們，我們不要你們不曉得，我們從前在亞細亞遭遇苦難，被壓太重，力不能勝，甚至連活命的指望都絕了。自己心裏也斷定是必死的，叫我們不靠自己，只靠叫死人復活的神。他曾救我們脫離那極大的死亡，現在仍要救我們，並且我們指望他將來還要救我們。我受苦是與我有益，為要使我學習你的律例。係啦，咁呢個呢，就係佢係原來提醒我哋呢，就你自己真係唔掂㗎，你要靠住邊個㗎？靠住神啦，即係神嘅角度就靠住我啊！你唔好呢一味淨係靠住你自己去生活冇錯，即係我俾你自由，你去決定嘅。咁但係如果你要成日要醒覺咧，自己唔得㗎，唔係樣都掂。你唔該你揾我，我願意隨時幫你，係嘛？好似你做父母，你都同仔女咁講啫嘛，係嘛？嗱，你有啲咩事隨時揾我啦，我會盡力幫你㗎咁樣咁如果嗰啲仔女都冇事冇幹，佢梗係唔會走嚟揾你，係咪先？佢梗係如果大嘢啦，唔掂佢就走嚟揾你啦嘛咁所以呢，就係其實就係神點解容許苦難就係咁樣，就係提醒我哋嗱，你唔得㗎啦，你翻嚟啦，我隨時會願意幫你嘅，係嘛？呢個係好重要嘅，父母心腸同天父一樣嘅心腸。咁所以呢，呢個呢，其實係神係教導我哋呢，係多啲去倚靠佢唔好呢，淨係以為自己係大不了啦好大係就係神啦，冇可能㗎嘛，係咪先咁呢就係有一個嘅喺1929年有個實業界嘅一個句子叫做 J.C. Penney 啊。咁呢就你知做生意呢，其實好即係好辛苦，特別而家呢一輪啲經濟麻麻地，我諗係做大生意嗰啲呢，佢特別呢係呢個頭都痛埋咁就係好多都做好大生意，咁都係即係執笠有啲啦，咁都好慘。咁咧，所以呢，即係做生意嘅人真係唔係話真係佢如果你唔係嗰飯呢，真係唔好立亂去，因為佢個心理壓力好大。咁呢一個呢，就J.C. Penney 啦，呢個潘尼啦翻譯佢就患咗嚴重嗰個嘅焦慮症，咁就好慘。咁就有一段時間就唔知點樣啦。咁成日都係成日諗得太多嘢，好多焦慮咁樣，好多唔安樂好唔開心。咁結果呢，佢就係後嚟要入醫院。入去醫院呢，醫院其實都幫唔到幾多，就坦白講，呢啲係真係唔係，都係你自己要做一啲嘢。咁呢就係入去醫院，咁都係一樣好低落嘅人。咁結果後嚟呢，佢就要寫遺書啊。佢諗住呢，就係寫俾佢嘅老婆仔就提醒，
就講俾佢聽，我個生命都係我哋都唔得㗎啦，我都要離開啦，自行了斷啦咁樣。咁唔知係咪因為佢一路咁掃呢？其實你有用嘅，原來將佢啲苦啊掃咗出嚟之後喺個紙上，佢嗰晚就瞓到啊嚇。咁瞓到覺之後呢，咁就第二朝呢，佢就係聽到呢教堂有鐘聲啊，即係醫院嗰度啦，裏邊有個禮堂室㗎，即係好似而家嗱打素醫院嗰度都有啊，我都去過嗰度呢，同人主持呢個安息禮拜，有個禮堂仔咁樣。咁啊聽到啲鐘聲，咁佢於是呢就行過去啦。咁啊走去呢，係去就入去就聽到一首佢好吸引嘅一首歌嚇。咁嗰首歌呢，我哋老一輩嗰啲嘅基督徒呢就會識唱噶啦。如果識唱同我哋唱啊嘛，幾句嘢啫。任嘈何時不要驚怕，天父必看顧你。必將你藏他恩慈下，天父必看顧你，天父必看顧你，時時看顧，處處看顧。他必要看顧你，天父必看顧你。咁呢就聽到呢首歌呢，非常之好聽啦，好吸引佢嘅內容啊。咁結果呢，一聽咗首歌之後，突然間就好似呢當頭棒喝咁樣啦。佢用嘅説話，佢話忽然間好似神蹟出現啊！佢話無從解釋，我好似呢從暗無天日嘅地牢呢，被提升到溫馨燦爛嘅陽光底下，覺得自己似乎從地獄呢升到天堂，感受到呢神巨大無比嗰種能力，使我嘅陰霾一掃而空嘅。佢話我終於了解啊，一切嘅問題都唔係出於自己，都係出於自己嘅身上。我亦知道呢愛我嘅係要幫助我。從嗰日起呢，我唔再憂慮啦。我生命裏面最戲劇性、最輝煌燦爛嘅時刻，就喺嗰日朝頭早醫院嘅教堂所經歷嘅。冇錯，就係透過呢種嘅苦難，以至令佢猛然嘅醒覺。哇！原來有神喺度一路托住我，驚咩呢？我哋繼續嘅前進，繼續嘅前進啊！咁所以呢，就話呢係即係我哋咩都唔需要驚嘅，我哋有神喺當中帶領住我哋，係嘛？其實苦難嘅時候，記得神喺度噶，一個愛我哋嘅神喺度噶，得唔得？你一定要記得佢喺度。你只要你話神啊、主耶穌啊救我，佢就會救你啊，幫你噶啦。佢一定會幫到你噶。好啦，另外呢，就係最後一點就點解呢？即係神會容許呢個苦難嚟到我哋身上面呢？我哋讀一讀啊。我們在一切患難中，他就安慰我們，叫我們能用神所賜的安慰去安慰那遭各樣患難的人。咁透過苦難呢，其實我哋就會可能了解人多啲係嘛？譬如我有大腸癌嘅，咁去探病，啱啱有個會友話：個爸又係大腸癌啊，你探下佢啦。咁同佢都有偈傾啦，係嘛？或者你係有試過即係失婚嘅，或者試過呢某啲失敗嘅某啲痛苦嘅，咁你同嗰啲都係同類嘅人去分享嘅時候，佢哋係咪明白？佢會覺得你明白佢多啲啊，係嘛？咁你就可以幫到佢啦。喺10年前呢，當我自己呢係發現自己有大腸癌之後呢，咁呢之後我就一路上網去睇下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可以呢健康啦，或者係長壽啲啦。或者係即係好啲啦，個身體最主要。咁呢就其中呢，我就立到呢10年前就立到一個呢，就係佢喺台灣就好出名個腦科醫生啦嚇。咁佢呢就係佢話佢施過無數次嘅腦手術嘅啦嚇，即係幫咗好多嘅腦有事嘅人啊。咁但係估唔到有一日呢，佢突然間呢就收到個報告。就話佢自己係患咗大腸癌，當然佢比我嚴重好多啦嚇。咁佢一收到呢個消息之後呢，成個人謝咗落嚟。
發生咩事啊？佢因為佢完全冇準備，佢自己會無端有病啊！咁佢就成個腦空白咗半日，即係個人好似謝咗半日咁樣。咁我都其實有共鳴啊，聽到話。咁當你無端端俾人宣佈話你係有癌症，其實你都會可能你都會咁樣啊，好不安啊。咁佢就好不安。但係感恩我就嗰就冇冇不安嘅啊。其實反而有平安嘅，我唔知點解。呢個係從神而嚟嘅，呢個唔係作㗎嚇，就係咁。總之佢好不安。咁之後嚟呢，佢就四圍揾方法，咁就揾到我哋而家成日我哋逢禮拜二一齊玩嘅呢個甩手操啦嚇。咁佢呢就係照以佢嗰啲科學嘅頭腦，西醫嗰個諗法，有冇搞錯啊？咁簡單係咁甩兩甩咁就冇事咩？冇可能嘅咁樣啊！咁但係佢都冇辦法啦，西醫嗰邊已經係差唔多放棄㗎啦啊！咁佢直係唔想去跟西醫嗰條路，因為佢知道跟住佢走呢，可能佢唔掂啦，佢自己覺得嚇，唔係我講啊，佢自己。咁於是佢就唔跟嗰條路，咁啊試下另類啦，咁就甩手。咁啊甩下呢，細估唔到，慢慢就我即係就好翻喎。10年之後呢，我再睇翻佢仲冇生存咧，咁我仍然好，原來仲係好健壯嚇。咁啊真係呢，係繼續嘅生存同埋做啲好有意義嘅事。原來呢，佢慢慢走咗另外一條路，就走咗去呢，係去喺佢個腦裏面呢，西醫，只有西醫，冇西醫唔掂我就唔掂咁樣啦啊！就係咁樣啊嘛，我哋會聽到西醫同我哋講話，你冇㗎啦，我都冇嘢好做啦。咁就係佢哋對佢嘅訓練，佢更加會深信呢樣嘢不易。咁結果呢，但呢佢因為而家佢自己真係有事啊嘛，佢唔可以咁同病人咁講啊嘛。咁佢自己係就另揾一個出路，結果呢就俾佢呢創咗另外一片天啊！原來呢，除咗西醫嘅醫學之外，仲有其他嘅另類嘅所謂療法啊，咁所以咧佢就就發展開始一個自然嘅療法，如果喺10年裏面幫助好多人。當然佢就會俾一啲正統嗰啲鬧鬼佢啦，咁但係佢唔理人哋啦，佢照佢自己。總之佢開闊咗佢嘅眼界咯。咁即係你睇到咧就話咧，即係當我哋遇到苦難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唔係一條絕路嚟㗎，係咪啊？弟兄姊妹？相反，可能係一條出路嚟嘅，使你呢係走出呢另外一片天，睇你個眼光呢，然後再開闊多少少，好嘛？讓我哋唔好太過狹隘嚇。咁呢個係好嘅，即係話呢，我哋可以幫助人啊嘛，自己經歷過嘅時候，咁你咪可以呢係去幫助其他人咯。唔單止自己受到祝福，又可以祝福其他人。嗱，呢個呢就係聖經裏面所講嘅，點解要讓我哋有苦難？所以你千祈唔好咧，淨係即係自己得福就算啦。但係咧，佢希望我哋真係去幫助人。其實當你幫助人嘅時候，最得福嘅係邊個？都係自己嘛。施比受更為有福啊！呢個聖經嘅理念嚟㗎。好啦，我哋再睇一睇咧，就咁我哋點樣去將我嘅痛苦咧同人去幫助人呢？嚇？咁有幾個態度咧，我哋需要留意㗎。我哋讀一讀第一個馬太福音11章29節，我哋一齊讀。我心裏柔和謙卑，你們當負我的軛，學我的樣式，這樣你們心裏就必得安息啊，得享安息啊。咁如果譬如話你係即係有個人有大腸癌嘅，咁我走埋同佢講唔使嘅，我都有啦，冇事而家啊咁咧。但係佢都好沮喪嘅，再講，點解咁小信啊？冇事嘅，得㗎啦，咁樣啊，冇事嘅，好多人都未到醫好㗎啦。嗱，個腦科醫生又未醫好啊，等等啊咁樣。咁嘅態度，佢受唔受？你估嗰個病人？梗係唔受啊，係咪先？我哋需要謙卑一啲，係嘛？即係有時係你經歷過嘅嘢，你體會過嘅嘢，唔等於就係佢一切㗎嘛。我失過戀啦，使乜咁大件事啫？唔好放棄啦，咁樣啊！我就冇放棄啦，你睇我而家冇事啊。咁呢啲咁樣嘅態度呢，人哋好難接受噶，係嘛？你嘅失戀同我失戀唔同噶喎，係咪先？你嘅痛苦同我唔同，好多時係咁噶嘛，係嘛？即係你係針吉咁痛，我但係錐咁痛嘅喎，咁樣。咁你即係都拗餐死，所以呢，你就謙卑一啲咯，即係話即係同佢講啊，即係我都經歷過嘅啲
方唔方便俾我分享下我自己嘅體會嘅啫。你自己去自己諗下，係嘛？謙卑啲，人哋要會受落啲。所以第一樣嘢要好似耶穌咁樣謙卑、柔和、謙卑。第二個態度係咩呢？第二個態度，我哋一齊讀：你們的話是就說是，不是就說不是。若再多說，就是出於那惡者。有時候我哋為咗去幫人呢，我哋就講啲白色嘅謊話，或者好誇張嘅嘢，唔得㗎嚇。即係如果你係咁，你話，如果譬如話我真係即係事實上我真係有平安嘅，唔知點解嘅嚇。咁但係你真係好似嗰個腦科醫生一樣，係真係一片空白，好恐懼，好驚，好去面對死亡。你要同人分享嘅時候要講呢啲嘢㗎，要俾人覺得係真實嘅。而唔係咧，你喺個過程裏邊，你唔好三言兩語就嗱，我信咗耶穌我改變晒，唔係咁樣㗎嘛，係嘛？其實有個過程嘅，你而家改變唔等於你永遠改變㗎嘛，需要有個過程。所以我咪追翻嗰個腦科醫生，喂，你而家係冇事啫，咁你10年後係點啊？咁樣而家10年後都 OK 啦，即係話呢個都有效㗎啦，咁樣嚇。咁所以呢，有時候我哋即係去分享一啲嘢嘅時候呢，我哋要俾人覺得一種真實感，係嘛？你係痛就痛，你係煩就煩你係信咗耶穌就即刻解決咩？當然啦，因為時間關係，我冇可能咁詳細講呢。有時係講見證係嘛？咁但係呢，就係即係都要俾人覺得係好真實嘅。你唔好隱瞞任何嘢你有咩係整個過程係你點樣恐懼或者點樣都有啲咩呢？你要講俾人聽係好真實嘅話呢，人哋就會容易呢去受係咪先？就唔可以呢，就係你已經勝過咗啫，係咪先？我都冇事啦，係咪先？咁呢個係你，但係要個過程慢慢好噶嘛。咁你要講埋個過程係點樣，人哋就覺得真實，咁佢就會有一啲幫助，佢就會覺得呢係啊，即係我都係咁你都明白我啦，係嘛？你明白我而家種恐懼，明白我種嘅痛，或者係不安係嘛等等。咁或者你真係都可以過到喎點樣靠耶穌點樣一步步咁過喎咁樣，咁人哋咪會接受啲咯，係嘛？真實一定，我成日都講話，你講任何見證又好，講咩都好，一定要真實係嘛？唔係為咗個好就任何大話都要講出嚟㗎，係嘛？係嘛？如果咁冇意思嘅，咪先好啦，然後跟住第三個態度係咩呢？唔好訓誡式我哋一齊讀：法利賽人站着自言自語的禱告說：神啊，我感謝你，我不像別人勒索、不義、奸淫，也不像這個稅吏。我一個禮拜禁食2次，凡我所得的都捐上1/10。好多時候呢，我哋呢係再讀埋稅吏遠遠的站着，連舉目望天也不敢，只隨着空說：神啊，開恩可憐我這個罪人。我告訴你們，這人回家去，比那人倒算為義，因為凡自高的必降為卑，自卑的必升為高。呢個呢就話呢，我哋唔好去訓誡人咯，係嘛？即係我哋要教導人。可能你自己冇經歷，你唔係咁我冇啲人，我冇你好似你咁衰而家得到咁大痛苦係嘛？咁就係你唔好咁傷心啦。雖然我都唔係好似你咁樣嘅，咁有時呢，你唔係衰嗰樣，但係其實你衰第二樣嘢啦，係嘛？因為人係一定有軟弱噶嘛。有一啲嘢可能你會比較強啲，但係有啲嘢你又比較弱啲，係嘛？咁有時候呢，我哋唔好咧去踩人哋啦。你係人哋弱嘅，咁你係想幫佢啊嘛？咁你要聆聽佢啦。縱然你話呢啲你冇乜共鳴因為你所以其實但係問題你要讓佢你好真心地聽佢講，呢個最緊要唔係一定有共鳴嘅，因為我哋自己唔係咁嘛。咁人哋即係真係見到佢好惋惜點解咁樣搞成咁呢？就係佢做咗啲唔啱嘅嘢係嘛？你有時你會覺得好即係好惋惜咁
咁但係又想幫佢嘅時候，你又多啲聆聽佢，讓佢知道我聽到你講咩就得啦。事實上佢都冇要求你要共鳴啊，係嘛？因為你都冇試過病，又冇試過呢啲苦，可能啊。咁但係你一樣可以幫到人嘅話，得唔得？如果你係遇到呢啲嘅，更加可以呢，你要講俾佢聽，就唔好講到去鬧人哋話你咁軟弱㗎。你睇我都唔怕啦，我都經歷過啦，你做咩咁驚啫？你係咪基督徒嚟㗎？多啲祈禱啦咁樣啊！我啊成日祈禱，所以點樣咁絕對唔正確嘅就係當年就耶穌就係鬧嗰班假冒為善嘅人啊！即係佢哋話我自己幾巴閉，又十一奉獻，又呢樣嗰樣好虔誠啊！你呢個稅吏咧真係就係衰到貼地啦！咁我個稅吏都知道自己衰，咁就向神認罪。咁神係稱讚邊個最後？反而稱讚個稅吏㗎。話稅吏啊，你真係謙卑啦，啱啦咁樣。OK， 嗱我呢個呢就幾個例，就係呢幾個態度係好重要。有兩個不，就一個要。不要點啊？要咩啊？唔係，因為兩個二啊，兩個要啊，對唔住嚇，兩個要一個不，兩個要咩啊？要謙卑。第二呢，要真實，不要點啊？訓誡嚇，唔好即係教訓人哋嚇，即係。所以有時候我哋做父母，有時我哋特別做父母，有時我哋唔係好識做，成日都訓誡嗰啲細路，有時係需要嘅嚇，因為佢真係唔聽嘛，完全啦。咁但係有時候咧，我哋真係要小心啦。你想獲得你嘅仔女個心，或者係真係轉變，有時候你要多啲聆聽去明白。OK， 嗱我哋再落去，咁我哋點樣去實際去將你自己嗰種嘅經歷咧，係去同人哋分享呢？係嘛？有4個行動。第一個行動係咩呢？我一齊讀。耶穌又對眾人說：若有人要跟從我，就當捨己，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來跟從我。弟兄姊妹，我哋係咪冚唪唥都信晒耶穌噶啦？係嘛？希望我哋個個都願意信耶穌啦，你咪將你嘅生命去交俾耶穌基督啊！咁你跟住佢走，呢個第一樣嘢好重要㗎。你要分享你個故事呢，即係應該係有耶穌喺度介入㗎嚇。咁如果唔係呢，好多嘅事情呢，都唔係呢係可以靠我呢一個人可以解決到嘅。咁所以第一樣嘢你要委身俾基督啊。第一樣嘢啊，然後跟住第二個行動係要做咩呢？我一齊讀。我聽見從天上有聲音說：你要寫下。從今以後，在主裏面而死的人有福了。聖靈說：是的，他們息了自己的勞苦，作工的果效也隨着他們。就係寫低你個故事啦。有好多故事㗎嘛，特別我哋在座咁多長者喺度，過去有好多故事嘅。呢啲故事其實係可以幫助到好多人嘅啊，唔單止係幫助啲細路，有時係幫助同齡嘅人，係嘛？特別你係與基督有一個嘅經歷嘅時候呢，你係都可以呢，你去幫到人嘅，係嘛？咁呢，你係將佢寫低落嚟呢，唔好嘥咗佢。因為神點解要我哋受苦，或者係就係要我哋呢去幫其他人嘅其中一樣嘢，係嘛？如果你我啲嘢冇嘢啊，我都經歷過啦，唔諗啦，冇錯，過去嘅有得去過去，係嘛？即係唔好停留喺過去嘅痛苦裏面，但係呢啲係寶貴嘅經歷嚟㗎嘛，其實可以造就好多人㗎嘛。你點樣過呢個難關呢？哇，咁辛苦你都過到咁樣嚇。有時我哋中意聽嘅咩故事啊？唔係聽啲一出世就咬住金鎖匙出世，順順利利咁讀書，順順利利嘅度過人生嗰啲，我哋唔係咁中意聽係嘛？都要會聽下，但係呢，通常我哋最中意聽嗰啲呢，就係經過幾多艱辛啊，幾多病痛，然後你繼續係點樣可以靠住主啦嚇，特別係一路堅毅屈咁樣一路前進啲故事係嘛？咁所以呢，其實唔好嘥咗呢神俾我哋一啲嘅苦難喺我哋過去嘅裏面，好嘛？無論係病也好，或者係關係嗰個唔協調也好，或者其他嘢，好嘛？咁如果你得嘅，將佢寫低落嚟，呢個呢係真係可以造福世人嘅。呢個就係神俾你嘅使命任務嚟㗎，好嘛？呢個好重要㗎，因為唔係好多人好似你咁多
有好多人好似類似你咁嘅經歷，或者佢哋呢過唔到噶，但係你又過到，咁你就俾佢哋一啲激勵咯，係嘛？好嗱，我再落去寫低咗之後就委身喺神嘅家裏邊，即係你一定係需要。我哋一齊讀啊！我們這許多人在基督裏成為一身，互相聯絡作肢體，也是如此。有時候咧，當我哋好願意去貢獻一啲嘢啊，為義受逼迫啊，會真係啲人咧唔知點解嘅，即係忠言梗係咩啊？逆耳喎，即係唔知點解會咁樣嚇。咁所以咧就需要咧我哋一啲人咧，我哋同行嘅人，我哋大家咧同聲同氣，互相砥礪。唔使驚嘅，因為好多時候當我哋去願意去幫人，唔係人人都會讚我哋嘅。有時佢覺得我哋唔知有咩企圖啊，又或者咧係點樣啊咁樣啊，又甚至話我哋做得唔夠啊咁樣噶。咁總之乜嘢人都會話你嘅，咁所以你哋會好沮喪啊，係嘛？你會覺得我點解咁好做咁多好人好事咧，係嘛？原來得到咁嘅後果嘅，啲人會咁多誤會，咁多傷害我嘅，咁係好受傷啊嘛。咁但係唔係你翻到嚟教會，大家一齊傾下講下，其實我哋都會嘅，會受傷，咁大家互相支持咯。特別咧，如果我哋相信有撒旦嘅時候咧，撒旦會唔會放過你啊？你要救人去幫人，佢會唔會話：你要救人啦，好啊，非常好啊？佢唔會㗎，撒旦只係想人死嘅咋。咁所以咧，佢又會用盡方法點樣去攻擊你，使你咧唔好再去救人，係咪啊？弟兄姊妹就係咁啊！所以我哋一定要委身喺神嘅家裏面，大家咧多啲去接觸，互相去分享，互相支持，咁你就有力量咧係去做呢個更多嘅一啲嘅分享你自己嘅好嘅故事去幫助人，係嘛？呢個係好重要嘅，呢個難係非常重要，千祈唔好咧單打獨鬥，你會好容易有謝㗎。我明明真係想幫佢啫，點解佢咁多誤會我嘅咧？又話唔知為乜嚟去咁樣做又呢樣嗰樣，又話我做得唔夠添，同我乜嘢都做晒啦，盡心盡力，但係都竟然又話我好多啲誤會㗎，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嚇。其實你唔好以為你幫助人愛人呢，啲人就一定受你㗎，唔係㗎，有時佢好多懷疑嘅，或者會對你咧好多傷害㗎，你頂唔順嘅一個人，有時你需要神，需要弟兄姊妹支持。好嘛？記得呢樣嘢，呢個好重要㗎嚇。好啊，然後最後一點係咩呢？講出嚟啦，梗係啦，我一齊啦。亞基帕對保羅說：你想小微一勸，便叫我作基督徒。保羅呢，佢就係曾經係逼迫過基督徒，後嚟又遇上耶穌咁，有生命改變咁佢就好努力咁去傳福音㗎。話知見到個皇帝都好啦，即係都喺度傳咁樣，或者人頭落地都好啦，佢都繼續去傳㗎。冇錯，就話呢，即係如果我哋真係有啲好嘅故事，又真實㗎，記得嚇，唔係即係你自己知啦，即係人哋唔知，你自己一定要知嘅，係嘛？咁你就要決心去做啦，唔好理人哋講㗎啦，係嘛？就同人哋分享如果你唔係咁做嘅時候咧，其實有好多人好慘啊。其實你去分享下，可能你救咗，哪怕只一個就已經係一個㗎啦，係嘛？得一個得一個，好嘛？弟兄姊妹，多啲去將你嘅故事去講出去，會幫助好多人㗎，真嘅唔係講笑啊！咁所以我都好努力去做啊。好啦，咁呢就係最近聽咗一個故事啦，就一個真實故事發生喺香港㗎。咁香港有一個呢女嘅傳道人。咁佢咧未做女傳道嘅時候咧，咁生活係非常之糜爛嘅，連埋同屋企人關係非常之唔好嘅，同阿媽嘅關係成日鬧交嘅。咁咧就自己咧就係佢女性嚟㗎，但係咧就過住好淫亂嘅生活，咁成身都紋晒嘢嘅嚇。咁佢又以為咁樣生活即係幾得意啊！呢個青少年嘅時間係會啦。咁但係一路玩到成年。咁卒之有一日呢，就係佢又覺得係咪人生就係咁呢？咁結果後嚟佢就遇到耶穌，即係佢有人哋介紹佢啦，梗係啦。咁佢就信咗耶穌，信咗耶穌不得已呢，佢有感動呢，就話我要做傳道人。咁於是呢，就走去讀神學，讀完神學之後就做傳道啦。咁但係佢就話：神感動佢，好似要開一間教會。咁於是呢，
佢又冇錢又冇人，開咩呢？咁就喺屋企自己開啦。咁啊喺屋企就請啲青少年人嚟啦，因為佢自己經歷過啲青少年啲反叛啊，佢自己經歷，咁啊好有負擔，就幫啲青少年人到屋企咁樣，10個8個，有時煮飯俾，好多時候煮飯一齊食啊，一齊傾下信仰人生咁樣，咁啊幫佢哋，咁一路慢慢一路發展到呢，後嚟呢就係多人啦，咁於是就好似我哋咁樣就唔係購堂啊，即係租咗個地方啊，咁啊當然咧錢從何來呢？呢啲都係好似我哋一樣好多神蹟噶。咁啊！突然間唔識嘅人又走嚟奉獻，咁於是佢有個地方就去幫嗰啲人啦。咁佢有一次訪問啦，就訪問佢其中一個會友，係一個佢好好嘅一個弟兄啦，一齊幫佢一齊帶住教會啦。咁啊有一次有人訪問佢啦，就問佢啊，弟兄點解要翻嚟一間教會呢？咁樣咁佢話冇嘢啊，因為我自己本係一個基督徒，原本已經係基督徒。咁但係呢，就係一個迷惑嘅裏面啦，唔知點樣呢，痴痴迷迷咁，就陷入一個淫亂嘅當中，咁啊覺得好內疚，好唔開心，成日都俾啲罪咧捆綁得好辛苦，冇人明白，可能只有好多人嘅謾罵咁啦。咁結果有一日呢，佢就遇上咗呢個女傳道啦，喺間教會。咁佢就聽佢講嗰啲嘅，哇！即係佢就開始慢慢呢個女傳道會明白佢自己多啲，佢嘅心路程多啲啦。所以咧，佢就係願意參加嗰間教會，同佢一齊咧去發展。咁另外咧就係另外一個會友咧作為牧師真係有時要檢討下。咁咧就係佢就訪問一個女嘅一男一女嘅，訪問咗個男啊，訪問個女嘅，問佢點解你會參加呢間教會呢？咁佢就話呢，其實佢原本就係牧師嘅，佢老豆就係牧師。咁但係呢，佢就反叛啦唔知咩原因啦，總之就偏離正道。咁又係做好多一啲淫亂嘅事情、邪淫嘅事情。但係佢都起初完全都唔覺得有乜嘢自由，愛自由啊嘛，後生愛自由。咁直至到有一日咧，遇到呢個女傳道分享，好真實地去將佢自己過去完全冇隱瞞好真實地嘅心路歷程，佢點樣去過，點樣生活，點樣慢慢透過耶穌點樣改變佢自己。咁佢覺得好真實，咁佢自己就感動咗佢，咁佢就覺得即係好願意同呢個女傳道繼續去幫助一啲可能同自己差唔多情況嗰啲人咁樣啦。冇錯，就話呢，即係當我哋係經歷過好多嘅苦難呢，其實呢啲以為絕望，但係其實係一個轉機嚟嘅，係咪弟兄姊妹？我哋呢知道呢，苦難佢係引往咩嘅？係一條引往去咩道路啊？就係祝福嘅路，係嘛？咁我希望我哋都能夠記得啦，係化苦為福，多啲去將你一啲嘅修理一下你自己嘅故事，然後呢同人哋分享，去幫助嗰啲咧同你都經歷過一啲嘅人，可能你因為你救咗好多人㗎，係咪啊弟兄姊妹？係啦，我哋一齊努力，我哋最後呢，我哋讀一讀下一個我哋一齊讀，奉獻自己為神所用，在言行上為主作見證，將福音的好消息傳給人。冇錯啦，就係呢讓我哋都能夠將耶穌嘅好消息傳俾人啦。大家聽完牧師分享之後，有冇問題想問牧師呢？如果有嘅話，可以喺下邊留言。如果你對我哋嘅影片有興趣嘅話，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咁樣你就可以攞到我哋最新嘅資訊㗎喇。願主賜福你哋。